嗱，我覺得本土嘅電影咧就唔代表一定成功，甚至乎我都幾覺得大家都係要睇返你拍套咩戲，即係咧香港人咧同台灣人係有啲唔同。我覺得香港人係好實際，香港人咧就身體好誠實嘅，就算有啲人佢好討厭咧，但係佢嗰部戲咧係吸引嘅話咧，你都一樣去幫襯佢。我自己入咗戲啦，可能我覺得陳爺係最抵死嘅，即係我最唔明白呢一種人，就係我都喺嗰個拍戲之前都有問過導演，我覺得呢個角色好奇怪，佢係有咩咁奇怪咧咁？即係我覺得佢都一個癌症嘅末期嘅病患者，剩翻嗰10幾個月命，點解唔好好咁樣享福，就要爭權奪利咧？佢話呢個就係你最唔明呢個世界嘅地方啦。香港而家就係咁樣啦，求其有個人殺出嚟，你就會懷疑佢係鬼，呢樣係最可怕。香港就變成咁樣咯，個個屌你咩個個都話係鬼嚟嘅，邊有咁多鬼㗎？但係有啲真係鬼嚟嘅，但係有啲真係鬼嚟嘅。即係我認為啊，即係我認為而家香港就係變到咁咯，連一個角色有條女走出嚟同你上床嘅，你會唔會係鬼嚟㗎？啲老婆聽到就開心啦，即係如果啲老婆個個都支持你啊，係啊，聽下啦，人哋個 man 級嗰個人訪問你啊，啱啊，講得係嘛，都唔知係咪鬼嚟嘅，就係咁樣咯。香港嘅社會而家就係變到咁樣啦，只不過係一個咁嘅情節啫嘛，你都可以聯想到佢咪鬼嚟㗎，係咪有人做㗎？冇辦法啦，你唔變都變咗，唔好諗翻轉頭啦，係嘛？唔夠時間㗎。